你見到個靚女啊？係啊，好斯文咩？呢啲乜嘢嚟嘅咧？五月飯，五月神嗰啲仔係咪佢揾佢做嘅咧？我係藝定做呢條賣點，一陣做一陣做嗰樣藝。咁啊，肯定五月神都按照佢個名嚟開嘅咧。呢個野生噶嘛，百幾年嘅，肯定係無人嚟嘅啦。五月神啲菜幾錢斤咧3蚊啦，靚靚。我咁靚3蚊我醒晒，買3把送1把咧。考佢個問題，再靚嚟你靚。你話靚嘢靚，我唔買走。嬲喂，你肯定買啊！啊！我話你靚啲啊！我靚啲，讚我靚啲啊，係咪先？你賣晒4把菜翻，我又咪同老婆飲茶攞啲錢去。夠飲茶。幾多錢先夠飲茶啫買晒啦，你10蚊8蚊咁樣。 ？10蚊8蚊我就俾10蚊你啊！佢講嘅，500包10蚊啦啊！哇，咁樣抵啊！就好價呢啲。一口價，喂抵啊10蚊嗱，誒做個朋友啦，10蚊多謝，咁大方噶，呢度10蚊雞真係抵啊 ！OK， 走啦，係啊，買俾你呢位。又買呢啲喂，5蚊雞賣晒啦，又一口價。又5蚊雞賣晒啦，係咪嘅？係啊，啊3蚊好過啦。啊唔好5蚊，又買晒。又唔要謝，5蚊買晒你啲炸先，大菜啊！我哋咧就醃咗啲排骨啦，醃咗排骨，咁啊買多幾個芋頭落去啊！今日唔好煮飯啦，咁啊當啊營養餐咁食啊！肥家姐經常係咁做噶啦。芥菜有3個，仲要有乜嘢芥菜啊？老薑、生菜仔，哦，粉絲仔啊！我啲粉絲仔啊！啊你好，嚟！今日見到你啊，你啲孫仔大個啊？幼兒園。啊，幼兒園啊，盡量啊拿揸俾佢哋啦。啊，唔使係，啊，有睇見你㗎。係啊，你兩公婆嚟㗎。啊你心中自唱。 ，OK，咩話？事業咩？有事嘢，殺你！空打啦！咁樣賣菜喎？又西洋菜，而家先叫我靚姐叫遲咗。呢個阿哥就叫得到啦。係啊，影個相先咁靚仔。嗱，咩㗎？你問啊，你問係啊。哦，就做呢啲送俾我得唔得啊？呢個俾2蚊啦。又2蚊，係啊。又2蚊殺你！呢啲係臭草，亦煲綠豆糖水，知唔知啊？哇！細佬行過嚟，係咪認得我？俾個拿揸佢快啲。啊，唔使係，又送嘢俾我，我企住等佢送嘢俾我。 500幾先算啦。好，你睇我哋賣晒幾嗨，中國人賣嘢就咁啊，唔好理佢賣唔賣到。嗰個芥菜就起頭啦，係啊，嫁錯老公生錯仔啊！而家冇可能嫁錯老公噶，嫁錯都係嫁個富豪啊，知唔知啊？有隻地嗰粒隻。送條俾我啦，又俾5蚊啊，唔要啊，唔要啊，走啦，唔要啊8蚊2條。 ，5蚊2條，走人，5蚊2條，冇5蚊啊，錯做，走。關注肥家姐，樂業唔使單車。